27條都係 EKM 嘅題目嚟嘅。咁啊，題目就係講緊而家 HI 咧 high 會做 decomposition 嘅。咁所以我哋寫一條式先 ，HI high 做 decomposition 咧 reversibly 嘅。咁啊，佢就提埋你會出 H2 gas 同埋 I2 gas 啊。咁啊，寫翻好少少先 ，balance 翻係兩個 HI 嚟嘅。咁我就同你講啦，而家做緊個 reaction 啦，跟住咧去到EKM 嘅時候，個 EKM mixture 出咗嚟嘅 EKM 咗㗎啦。咁咧入邊咧本身係3 EM cube，咁各自嘅 mole 都俾曬你嘅 mole，佢就問你最尾個 Kc 係幾多，咁啊相對上係計嘅啫。咁所以咧我哋睇翻個 Kc 點樣計咧，就攞翻佢嘅濃度出嚟計。咁啊 H2 gas 嘅濃度乘 I2 gas 嘅濃度，除咧 HI gas 嘅濃度嘅2次方，所以小心啲啊 ，OK。所以咧 H2 gas 嘅濃度就係差或者0.6啦，0.60啦，除翻佢嘅3.0 dm cube 啦，跟住 I2 gas 嘅濃度0.60啦，除翻呢一個嘅3.0啦，兩個都係一次方嚟嘅啫。跟住HI high 嘅 mole 咧0.10除翻3.0嘅2次方，因為呢度有2啊 ，OK， 咁所以跟住拍機啦喎，就係0.6除3，咁呢兩個一樣就2次去啦，再除0.1除3嘅2次，所以咧個數值上咧就係等於36嘅，咁啊同時間大家會見到佢本身係兩個濃度除兩個濃度啦，咁所以係冇單位，咁所以答案就係 dot 嚟㗎啦，收隊。